Hello，又係我 Gloria 同大家睇香港嘅樓盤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又介紹一個新樓盤叫遵義。咁佢咧其實咧喺香港嚟講咧，算係一個非常靚嘅地段，因為佢就喺佐敦廣東道呢度嘅咋。咁咧佢係一個單棟式嘅。不過我哋睇樓盤之前咧，睇佢嘅 showroom 之前咧，我哋介紹下佢啲特別設施先。首先咧，佢咧其中一個特色咧就係呢個叫做 Artist Lock 啦。咁係一個專利設計嚟嘅，佢咧可以用指紋啦、門匙啦，或者咧佢有個 Apps 咧可以俾大家咧嘟入去嘅，咁就方便大家唔同嘅方法入屋啦。其實呢個本身咧會係一個露台嘅區域啦，咁其實佢露台咧係做咗一啲小心思嘅。咁佢嘅小心思咧，其中一樣咧叫做 Magic Hanger 啦。呢兩個咧佢可以咧隨意咧拉動你嘅想要嘅位置咧，幫你晾衫之餘。唔好以為高村，唔好以為係一個雜物房。嗱，呢一個咧，當咧你喺個露台嘅時候，你可以做到啲咩？就係咧，你可以放你啲洗衣用品啦，跟住咧呢度咧，其實咧就係放洗衣機啦。咁咧就可以係啦，咁你就可以好安心咁擺你哋所有嘢喺個露台嗰度啦。我哋見到洗手間部分，當然有一個好大好靚嘅鏡啦。咁但係鏡入邊咧係有一個雙插頭啦，咁啊超高嘅收納空間啦。呢度少心思，我覺得呢度咧仲可以放細細，係啦，跟住咧呢個可能擺啲香薰啊，我哋咁樣。呢度仲有個好大嘅收納啦，咁然之後當然喺洗手盆下邊都會有一個收納空間啦。個收納位喎。係啦。仲有冇啊？仲有嘅，得啦。哇！好多廁紙要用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快啲入去睇下 showroom 係點嘅樣先。Let's go。得啦，我哋咧入去睇下呢個380尺嘅示範單位先。好 ，Let's go。一入嚟咧就會有一個洗手間，就擺咗喺左手邊。不如入去睇下先啦。係嚟，我中意呢個咧，佢嗰個設計咧係雅式嘅咧，個感覺係 grand 好多啊。咁同埋頭先咪講過啦，呢一個啲收納啦，係啦。咁我唔再講啦，我哋睇翻另外一條片啦。頭先講咗啦。係啦，咁啊跟住呢度咧，一門口咧，你見到後邊咧有翻一個位咧，係俾你擺鞋啊，擺啲 decoration 啊。咁然之後再嚟一個咧。雖然咧呢間房緊廚又係一個緊廚嚟喎，呢個係一個呢一個樓盤嘅特色嚟嘅，每一個咧都會有一個緊廚啦，仲有個 L 型嘅廚房設計。咁啊用晒一個品牌嘅電器啦。咁呢啲係附送咗入嚟㗎啦，已經。咁啊呢度好多收納位啦，都係。咁其實對一個一房或者兩房嚟講咧，呢個廚房係好足夠喎，真係 OK 嘅。呢個樓盤嘅主力咧就係一房兩房同埋啲特色單位，咁所以你變相咧佢嗰個容納嘅人數咧唔需要好多㗎嘛。咁呢個係簡單嘅一個飯廳啦。咁然之後呢度咧就有一個客廳。其實個客廳係好闊落嘅，即係以呢個兩房單位嚟計咧，我覺得都好足夠啊。連埋一個露台啦。就係啦，我哋頭先講過，佢哋係一個特大露台，因為佢將咧露台同工作台咧就 group 埋啦。咁然之後記唔記得咧？我哋頭先介紹過嘅呢個收納空間啦，呢個係洗衣機啦，跟住咧個 Magic Hanger 喺邊咧？就喺呢度啦。噔噔，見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即刻事不宜遲去房度睇下先。佢而家咧 decorate 咗做一個書房啦。咁但係其實你見到個空間好夠嘅，其實你擺張單人床啦，咁都仲可以擺到衣櫃啊嗰啲咧，你因為個樓底都好高下，係咪啊？係。去埋個房先，主人房。整體色系以大地色為主。主人房就示範咗啦，一張基本嘅雙人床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有角窗嘅設計。係啦，用咗一個角窗嘅設計，變相咧其實你到時咧會睇到嗰個風景啦，應該係城市景啦，就一定係睇到㗎啦，每一間房都會見到嘅，係啦，咁然之後呢個樓底咧，因為高啦，咁佢嗰個衣櫃都唔使要到頂，係啦，咁你仲可以擺其他嘢。知唔知遵義嘅特點係乜嘢？就係佢距離佐敦站、柯士甸站、高鐵全部用行嘅，就
就已經到啦。仲要咧，如果有高鐵咧，14分鐘咧已經可以去到福田口岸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咧成件事嘅配套係非常之誇張出色嘅。呢度咧仲有話，其實佢係得63課嘅，所以呢度係你入到紙買到咧，應該都賺㗎啦。詳細咧就快啲咧諮詢我哋一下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